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係 Love Holiday。係啦，見到我哋咁興奮咧，就知我哋又去玩啦喎！係啊，原來對上一次露營車係咪2019年？唔係我同你慶祝生日嗰次。好似再遠啲係咪啊？唔係，影 pre-wedding 之後，又係去完富國島之後喎。係啊，富國島之後，咁19年啦，我哋今日又嚟一個新嘅場啦。係啊，呢度咧係位於香園圍口岸嘅附近。係，即係簡單啲就係蓮塘隔離咁樣啦。係啦，打鼓嶺。今日咧嚟嘅呢一個營地咧，哇，好鬼正嘅，睇下個環境。好新啊！最緊要係咩？個天色超級好啊，影到我肥樣添。係啦，咁啊，但係咧，我哋咧而家呢一刻咧就嚟到攞車啦。係啊，要把握時間即刻做個 tour，因為咧就嚟太陽落山，我哋想睇日落，同埋帶阿女去睇下呢度玩嗰啲地方。呢度可以除鞋，因為咧好香噶，有陣清潔完嘅香味。好，你落地行下啦。跟住我哋又睇下我哋今次露營車啊，呢個叫呢度啊 glamping。你想瞓邊間房？呢度啊，你都未睇嗰度，你睇埋嗰度先啦。呢度啊，又爬上床。你去睇下嗰邊先。嗰邊咧？嗰邊睇下。笑晒口啊，係咪？快啲！定係中意呢間咯 ？This one or that one？佢做出 that one，真係佢唔係講笑喎，佢真係識答你喎。哇，好靚！我影張相先，睇影張相先。喂，過嚟望過嚟先。 milk 係咪有 milk？You want milk? Yes. Okay, need milk. 哇！你睇下佢哋兩個後面都有蝴蝶結㗎。係啊，啲冇佢裝幾多嚟㗎？我冇蝴蝶結啊，襯翻啲。冇裝嚟㗎。好，鏡頭一轉嚟到我哋呢一邊啦，我哋咧今日咧呢一架露營車咧就係慶祝我嘅生日啦。咁啊，今日呢個生日咧嚟呢個露營車有咩咁特別呢？原因就係因為呢個露營車其實都幾新嘅，幾年嘅時間啦。咁但係咧你見到咧所有嘅外貌啊、環境啊都係舒適嘅。嗱，第一個感官，我係覺得呢個露營車咧係舒服過我上次嗰個露營車好多倍嘅，即係如果10分滿分咧，呢一架車咧暫時未享用其他設施啊，我覺得淨係單睇架車咧，我都有8至9分嘅。最緊要係咩啊？有睇開我嘅旅行片都知道，電視係好緊要，佢有 YouTube 有 Netflix， 好緊要啊！짜란係睇到 Netflix 嘅，咁而我呢一邊咧睇咩景呢？呢邊咧就係山景嚟嘅。扮過呢個山頭咧，就會係應該係大陸過關噶啦。咁啊，呢一度咧間房咧，兩邊嘅房間咧係一樣 size。咁但係咧，佢最唔同之處係咩啊？呢一張床係矮啲嘅，嗰邊張床咧係高少少嘅。咁所以如果你有小朋友嘅話咧，咁啊揀張矮啲嘅床 OK 嘅。但係我個女係完全唔 OK 張矮嘅床，佢係揀張高嘅床。Anyway 咧，跌落床唔係我係佢啫。好啦，嚟到呢一邊咧。就係一個嘅衣櫃啦，咁衣櫃入邊就有2個插蘇位置啦，咁跟住上面咧都係一啲基本俾你儲物嘅嘢啦，咁啊架車入邊有個電箱喺嗰度，跟住下面就係一啲櫃桶啊，都係俾你擺嘢啦咁樣，咁我覺得呢度係非常之足夠你擺嘢，同埋係幾乾淨嘅。我一上到呢架車嘅時候，第一個感覺就係香噴噴，唔知係咪因為佢入邊都有個香薰啦，或者去清潔嗰啲嘢啦。好啦，我哋鏡頭一轉去到呢一邊呢，廁所，哇！我老豆阿媽都讚好，因為呢一個嘅廁所呢嘅好處係夠光啦，我覺得化妝都應該係 OK 啦。第二就係咧，佢嗰個乾濕分離做得好好，同埋個 size 一啲都唔逼，佢有啲似翻屋企嘅廁所咯。咁就一個馬桶啦，智能馬桶啦，跟住後面呢邊咧就乾濕分離咧，可以俾你用嚟沖涼啦，最貼心。天氣凍，今日得10幾度，浴室寶。大門口啦，我哋頭先上嚟嘅大門口啦，嗱大門口咧一嚟到咧就已經係一個嘅雪櫃啦。記得啦，露營車好多時候都唔可以煮嘢食嘅，其實咁所以呢度咧就正常洗手啊、洗餐具都唔得㗎，洗餐具都要出去嘅。咁但係呢度可以用嘅係咩呢？有微波爐、雪櫃，咁雪櫃一啲都唔細嘅，我哋已經擺放晒今晚咧要打邊爐嘅嘢啦。跟住呢度就係一個冰櫃啦，亦都有蛋糕啦。跟住咧，上面咧呢一度咧就有齊晒嗰啲咩沙煲叉，唔係冇煲 ，sorry， 淨係碗碟啊、飲嘢嗰啲杯啊，跟住有啲開瓶器啊、筷子啊、刀啊咁樣啦。
跟住去到呢一邊咧，垃圾桶啦，我阿爸阿媽啦。咁然後咧，呢個就係客廳嘅位置啦。嗱，見到呢一個嘅客廳位置咧，其實都相當大，因為呢間咧係2至6人嘅房嚟嘅。咁所以其實呢度中間咧係可以瞓到2個人嘅。個設施咧就係呢一邊啦，有一啲嘢可以玩啦，跟住有啲卡啦，跟住呢啲嘅積木咧都係可以玩嘅。啊，水煲啊！啲人咧通常去旅行最期待就有水煲啊嗰啲啦。咁啊電掣啦，大家最擔心嘅就係叉電咧。呢度咧係冇 USB 叉電㗎，淨係得個3腳頭嘅啫。呢度有啊？房有喎，聽到啦，呢度有啦。床邊係有 USB 叉電嘅喎。係啦，房間就係咁啦。呢一度咧就係一個高身嘅床啦，好似硬喎張床都，係咪？你個女已經好舒適啦。我開咗天窗啊，因為佢頭先手仔凍凍咧，跟住頭先阿 Lo 咪話唔好開個天窗住啦，一開咧就間房就熱㗎啦。係啊，咁啊，但係開天窗呢個咪已經係天空啦？睇到呢個睇到個雲。係咪？睇到雲啊？係啊。咁即係睇到星星喎，今晚都。希望咧，佢個天窗就有啲咁多污糟啦，不過好難清潔嘅。係啊。好啦，已經同大家咧交代咗呢個露營車咧有啲咩玩啊，有啲咩正嘢啊，我哋轉頭就出去睇下外面仲有咩設施。咁陣間你哋親自影低㗎。好正喎！呢度睇日落。呢一邊咧就係士多 ，Hello。喺呢個士多咧就乜都有啦，因為咧呢個士多咧基本上例如雪糕啦有啦，嘢飲有啦，跟住杯麵係啊，同埋啲嘢係非常相宜嘅價錢。喺呢度有糖啊，小朋友嘢玩。佢話呢個 B 呢個 B 呢個 B 係喎 big 喎 BIG big。Big，我食香蕉嘅最污糟，污糟嘴，你睇下佢。翻去，佢好耿耿於懷啊，冇鞋，佢係咁講 shoes。好啦好啦 ，shoes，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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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翻去着翻個鞋啦。no no 好 no 啦，我 no 哋 no，翻去攞。好中意去旅行啊佢。Orange，you wanna go up there？Okay，go up there。你睇呢度有彈床天秋 for Hira to play。好靚啊！哇，好似去咗泰國嗰個天台。媽媽上邊嚟。超靚喎喺度。好正喎。Dog 係嘅 ，dog。Hello dog。好得意啊！紅咗埋嚟。哇！頭先 Hira 摸佢啊，係咪啊？哇，佢得意係咪 ？No 啊！呢度都有個雪人，好開心啊！哇，好多燈啊！最心啦，你睇到得啦，你踩翻嗰邊嗰啲。真係踩直咗佢。哇！好啊，冇乜咁。頭先叫佢玩千秋，佢又話驚；坐嗰個搖搖凳又話驚。開唔開心 BB？爹哋，哦，爹哋係咪拖住？係咪太重啊？佢唔識喐噶啦。應該要自己喐噶，係咪啊？爹哋，no，爹哋 no 啊？點解啊？你驚，你驚，我都唔驚。佢擔心啊！佢而家，哎呀，遺傳咗你啦，乜都驚啦。哇 ！Glamping，驚驚乜嘢？驚。
嚟緊聖誕節咧，應該呢度係超級好氣氛，又開始咧準備緊啲聖誕裝飾啦。日頭咧呢度嘅面貌咧就係非常之舒服啦、清幽啦、涼爽啦。咁頭先咧問咧就話哦，原來呢度咧已經爆到咧去年尾啦，即係今年年尾啊，年頭佢都已經 full booking，所以記得上嚟玩就早啲 book 啦，冇收錢嘅，純粹真心覺得呢度好舒服。呢一個大草地呢，咁啊都係俾人嬉戲啦，有吊床啦，跟住呢邊見到有彈床啦，有兩個可以打排球啊嘅網啦，跟住呢度有個小龍門仔啦，唔知呢個門係應該係手球、踢足球係啦，咁但係呢個草地都係可以俾人玩嘅。佢呢度有一個呢，就係兒童玩樂室啦，咁啊入邊呢，有呢一啲嘅嘢玩啦。有啲三輪車可以俾小朋友玩啦，跟住呢一度就有好多唔同款式嘅屋咯。我哋今晚呢住嘅屋嘅外表就係咁樣樣噶啦。咁啊，外表呢個燈都係會一路係氣氛燈啦，全晚都開啦。咁呢一度呢就會有一個燒烤爐，準備燒嘢食啦！呢一度呢就係一個廚房啦，咁就喺呢一個園區入邊呢，我哋就有好多唔同嘅餐具。其實基本上都唔使帶自己啲嘢嚟嘅，要爐嘅有爐，要刀嘅有刀，跟住有啲砧板啊、鉸剪啊，跟住呢邊有啲沙煲罌罉都係可以用嘅。咁所以其實呢度呢都已經好齊料噶啦。啊，呢度原來仲要有調味料喎。咁但係我哋今次係自備咗啦，咁啊所以呢一度有齊晒呢啲工具可以用。BB 你喺度睇好開心啊！爺爺嫲嫲喺度整緊嘢食，你個 BB 仔喺度做咩？估啊！點解你咁估啊？BB 過嚟啊！過嚟啊！過嚟啊！中唔中意呢度啊？中唔中意啊？好多 fly 啊，係咪？係啊，有好多嘢飛飛飛啊，撥撥撥！哇，好正啊！生日 BBQ， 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耶！好靚啊！呢個畫面。點解日頭唔玩，夜晚先嚟玩呢？啲人覺得好恐怖啊！有個魔性笑聲，然之後咧咁樣跳法。我哋買依個啦，我哋買依個翻去食好冇？都唔係俾我嘅，俾媽媽嘅啫嘛。喂，俾媽媽咯。有狗喺度睇緊外邊啊！好舒服啊！呢度又可以上一層，有燈坐喺度飲下嘢。斜路啦 ，BB。你睇住佢啊！少少斜路啦，係啦，喎喎啦。小心。佢錫佢啊！做咩啊？錫隻狗啊！摸下算啦，唔好錫啦。佢又同你唔熟。哇！驚你啊呀！哎呀，佢驚驚啊！佢驚驚啊！喎喎驚驚啊！係啊，有個尾係咪啊？係啊，有個尾巴，有尾巴啦。拜拜。你去揾爺爺嫲嫲啦。耶！生日蛋糕，呢個係近期好喜歡食嘅一個蛋糕。你同爹哋一齊 make 個 wish 啊！做咩想倒啲奶落去淋熄佢啊？你試下吹啊！你吹啊！哇！拍手啊！拍手掌好嘢！耶 Happy birthday！嚇到我啊！我又吹又
你都吹熄咗啦，嫲嫲點吹啊？你係好臭，淨係吹啊！爹哋切蛋糕。哇，佢上面係哎呀，用嗰個，你真係用呢個嚟食啊！你點會用嗰個嚟食豬？點知呢個呢個都係咁啊！早晨 Morning。 ，Good morning，morning 啊，morning。點會估到呢？我哋嚟呢度 glamping 嘅時候呢，好似酒店嘅待遇呢，有一班人喺呢度可以有一個 area 食早餐咯。你又會點諗到喺呢一度竟然食到一個咁精美嘅早餐呢？呢個有啲似呢，直頭喺出面呢，食茶記呢嗰啲50零60蚊嗰啲餐咁咯。個個裝好食。唔得啦！玩完就攰啦，原來好攰㗎。要爺爺跳。呢個人同我一樣唔中意玩機動遊戲啊，又驚驚。驚。琴晚成晚整體表現都 OK，其實係瞓得幾好嘅，我覺得。咁只不過呢，係因為個女喊啦，我哋又即係唔知咩原因 trigger 到佢呢。諗翻起之前我哋去旅行呢，坐呢個 cable car 嘅驚驚啦。帶小朋友嚟呢一個嘅地方 camping 呢，我覺得係幾好玩嘅，因為整體好舒適啦，好乾淨啦。繼而就係其實好多地方呢，我唔知貨我女2歲嚟講係幾休閒，起碼玩到咯，係啊，起碼玩到咯。同埋呢個空間幾闊落啊，係有啲camping 或者 glamping 咧好逼咁樣咧，佢又冇嘢做。係啦，如果你想揸車嚟嘅朋友，其實係 OK 啊，咁啊有地方俾你泊車，亦都有個頂咁樣係咯，咯。個棚咁咁跟住食完早餐，我就正式開始我嘅生日之旅啦。樣。梗係啦， Yeah 好似多咗一日生日係咁啊啊，！冇錯，多謝大家咁啊，記得留下留言呢，就我會收到大家嘅祝福噶啦。下條片我哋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